Hello， 早晨啊 Kitty。早晨啊係，好快又見到面喎。係啊，上個禮拜啫，今而家係星期四，係咯。係啦，差唔多。我哋上個禮拜又係 Edmond，今日又係 Edmond。我上次咪話俾你聽啦，我話好快仲有一個產品噶嘛。嗱，上次介紹 townhouse，今次係介紹 apartment。我見呢個 apartment 望落去，大家睇周邊咧，相對係有啲歷史，係有啲年代感。有年代嘅。但係咧就嗰陣時候啲樓好 spacious 噶嘛，咁同埋咧攞咗個 location， location wise 咧就冇得頂啦。咁呢個 complex 咧就34年，咁但係咧 most likely 咧所有嗰啲 upgrade 已經做晒，所以 no worries 啊。即係裝修各方面已經搞晒㗎啦，已經。係啦。即係拎個袋、拎個篋就入得住㗎啦。係啦，兩睡房，接近900尺。你對面啊，你睇下嗱，呢個就係個同埋對面係小學啦，即係話如果你一家4口小朋友讀緊小學咧，就真係好安心啦。落嚟之後即係仲可以好晏起身。仲有咧就係同一個 block 裏邊行路4分鐘就係中學，又有隔離就係 community centre， 同埋天車站。天車站。哦 ，nice。喂，靜唔靜啫？好鬼靜。好靜喎！呢度係咪啊？即係周邊完全聽唔到你個天車啊。直情係。亦都出邊咧，基本上條路係一個小路嚟嘅啫。係啊，小路嚟㗎。仲加依間兩睡房兩次嘅單位，係望住個內院 ，enjoy 晒所有嘅。有保證。係啊，保證個 view，green view， 跟住仲係嗰個 top floor， 佢叫做係 penthouse。penthouse。呢個名好正。 penthouse 呢個 penthouse 因為呢個產品咧有啲亮點嘅 penthouse 咧，陣間話翻俾你聽，你會見到。採光特別唔同嘅，咁你就知道㗎啦。咁啊，事不宜遲咯喎，出發咯喎。OK，let's go。好啦，入到嚟啦。到啦。到啦，頂樓嚟㗎嚇。頂樓嚟嘅。係 penthouse 啊，佢哋叫。OK，好。咁我哋就慢慢咁入到嚟咧，介紹下啦。就見到咧就係依個兩睡房嘅單位咧，見到入嚟呢度有啲衣櫃啦，其實都幾充足嘅嘢。呢度咧就已經有啲架啊喺度，咁你可以擺嘢嚇。咁啊呢個 closet 啦，咁啊你睇下呢度咧，左邊呢邊咧就係一個laundry closet， 咁啊 stack 幾新淨喎，嗰個洗衣機都用咗1年到咋。哦，就佢都換咗啲新嘢㗎啦。換咗新嘢㗎啦。咁嗱，呢度咧就入到嚟呢度咧，呢個冷巷呢度咧，呢度就係又係一個 closet 啦，你可以掛啲大嘢啦。咁幾多儲物空間啊？入到嚟已經。你見到個廚房先知啊！一睇入到嚟廚房啦，呢個廚房咧好 spacious 啊，等於一個 house 嘅廚房咁上下。咁咧就佢做過好多 upgrade 嘅，咁咧全屋咧見到佢啲好乾淨。因為佢全屋嘅 painting 做過晒㗎啦，佢買嘅時候咧都已經有晒全屋嘅laminate floor 嘅，咁所以係基本上係拎包入住就得㗎啦。咁嗱呢啲咧就係呢個抽油煙機全新嘅，未用過㗎吓。咁就嗱呢度咧，你見到話好多 spacious 嘅空間，呢佢有個 pantry 嘅 walk-in 嘅 pantry 嘅，咁你擺好多嘢。呢個好中意嘅喎，你放米啊、廁紙啊、罐頭啊。係啊，嗰啲層架咧就喺晒入邊嘅，咁所以變咗好 organized 㗎。咁啊，閂埋。我想講咧，呢一部 Sakura 咧，呢啲咧好明顯個前業主應該係香港或者中國人嚟嘅。係啊。呢啲好勁嘅。香港。呢個係嗰個。你講得啱。嗰陣時阿才子佢係最中意整嘅，即係類似呢啲嘅係啦，呢一款。好實際嘅呢個牌子，好實際嘅。唔係好特別美觀，但係唔係啊，好勁抽。好勁，真係勁抽，真係勁抽。咁啊啱啲人炒鑊啦，係咪先？咁啊嗱，呢個咧就係個dishwasher， 全新未用過嘅。咁你見到咁 spacious 嘅廚房咧，佢仲有一樣嘢，因為頂層。咁呢啲舊有嘅建築咧，佢好興嘅。咁啊，俾個天窗喺度。咁係呢度有個天窗，所以咧 all the way 你全日你都覺得好光猛嘅。咁就係有依個好處咯。咁啊，亦都係好舒服嘅。住頂層就係有依個咁嘅好處。咁嗱，佢個廚房呢個係半開放式嘅。咁佢變咗，佢可以 look through，佢一路喺度煮嘢，一路做嘢嘅時候，切菜啊、炒菜嘅時候咧，就可以 look through 咧你出邊嘅地方啦。咁而家睇下咧，佢個廳同埋客廳啦。咁啊嗱，佢個飯廳就喺呢度嘅，所以你見到佢都好 spacious 下嘅。咁啊擺咗櫃啊，擺咗張長台啊，都仲有咁多個走道嘅空間。咁好啦，嚟到依度咧就係個客廳啦。
呢個客廳咧就擺張三文梳化，再擺多啲都唔會覺得係按摩椅啊嗰啲都可以喎，可以可以完全可以。咁你見到呢度係有個 fireplace 嘅，咁啊又可以即係搞下氣氛啦，但係又可以裝飾啦，咁啊真係可以用到嘅。咁呢個單位有一樣嘢好咧，佢係望住個內院嘅，所以絕對安靜，而且佢望咧個內院，你見到佢係因為係高層啊嘛，咁佢又唔會俾啲樹擋到，咁所以佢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呢邊係向東北。向東北嘅。向東北，咁嗱，個業主咧已經嗰啲紗窗已經有晒喺度㗎啦。咁另外咧，你見到咧呢間屋嘅好處咧就係、你睇下個嘅隔離就係學校。我覺得對面嗰間小學就係呢度個校網小學。係啊，你見到小朋友咁即係過馬路就到㗎咯喎。係啊，呢度行過去係咯。嗱咁你小朋友翻學啦，咁你唔使落去啦，咁啊睇住媽咪拜拜喺度啦，係咪啊？係喎。係咪啊？好方便啊嚇！咁所以咧就呢個所以 location 好重要 location， 佢係中小學喺晒一個 block 入邊，咁佢即係呢個對面就係隔離就係小學啦。你中學咧行4分鐘，咁你話啦唔好揸車啦，係咪？咁嗱呢個廳咧出到嚟咧，呢度有個露台。哇！好大喎，呢個露台滿到。佢唔擺嘢就係，如果你擺嗰啲 outdoor 嘅 furniture 仲靚啊！咁你睇下啦，睇下啲風景先啦。我咪話讚緊呢個。好靜喎！呢個單位嘅又靜又綠化，咁喺呢度朝頭早整杯咖啡係嘛？都唔可以入邊食嘢啦。今日陰天啫，如果唔係應該係有太陽入喎。有太陽入，好平時係好光猛嘅呢間屋，因為佢咁啱佢係喺呢個，因為算係大單位啦，都係算係一個 corner 嘅位置啦。咁嗰邊就係東北，呢邊係西南，咁所以變咗呢邊又係一啲 door 嘅窗，有窗嘅 door， 所以你見到個採光係一啲都唔差。咁大個露台咧，冬天完咗之後攞嚟曬棉胎就一流。嗱，你要注意下 Strata 有 Strata 嘅規矩啊，同你講咗嚇，即係唔好話擺啲掃把啊，擺啲衫出去晾。喂，有時時就唔得，時時就唔得。我諗有時啊，有意為之，有意為之。係啦，咁嗱，睇下呢個second bedroom 啦。呢個 second bedroom 你見到咧，就佢擺一張床咧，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嘅，擺埋個書台都仲可以。你睇下幾多 spacious 嘅地方。另外你睇下嗰個衣櫃，相當唔錯。你睇其實真係搬啲行李啊，搬啲家私入嚟住就得㗎啦。佢根本上已經係完全係裝修好晒嘅，即係 ready。New painting， 所有 flooring 嗰啲電器又新。啊，呢個就係嗰個 closet 啦。係啦，即係頭先入門口。係啊。好啦，咁啊行入嚟呢度咧，就係個洗手間啦。咁你可以睇下，佢有個浴缸喺度嘅。都新淨，可能裝修過，執好晒咧。執好晒，好企理咯。入嚟係啦。好企理咯。所以其實呢啲就係你省得有自己入嚟又要再 painting， 你自己油都係油呢啲顏色㗎啦，係咪？咁好啦，睇下主人房先。嗱，佢取暖系統咧就係嗰個heated bar， 就係 heated bar 就係嗰個 electric 嘅。咁又係好似我之前講話啦，用嘅時候先開，咁啊最省電㗎啦嚇。咁啊呢度咧又望 look through 嗰個 balcony 啦。係頭先嗰個係啦。係啦，咁又望住啲綠色嘅植物啦，好舒服啊！即係雖然佢望到有啲樓景，但係你 look through 嗰啲樹葉喺度咧，所以有好多私密性。你見到佢擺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喺度咧，三邊落床啦，但係佢仲可以擺一張書台。咁你亦可以知道佢幾 spacious 啦。書台又得，化妝台又得。係啦 ，exactly。咁嗱呢個master bedroom 仲可以咧推門出去咧，去個 balcony 嗰度嘅。所以有兩個地方可以 access to the balcony。一個咧就係 master bedroom， 一個咧就係佢個廳。OK， 好啦，我哋而家睇下佢個 closet 先。佢有一個 walk-through closet， 咁經過呢個，所以呢個 walk-through closet 係唔細㗎，係絕對唔細，係咪？絕對唔細。咁兩邊都有晒啲 organizer 喺度㗎啦。咁而家睇埋佢個洗手間，主人房嘅洗手間，亦都係一個bathroom 嚟嘅。呢個 bathroom 咧，亦都係有佢嗰個 shower， 咁啊又好方便啦。咁有一個亮點咧，就係佢嗰個有天窗。
好即係 anytime 你都覺得好光猛。即係唔使開燈都得喎。唔使開燈啊！朝頭早。所以嗱，即係呢種係一種咧，即係我自己對於嗰啲天窗啊、高樓底啊嗰啲嘢咧，有一種喜悅感嘅。即係你會覺得哇，個人即係特別精神嘅係嘛？有自然光咁入啊嘛。係啊，自然光。咁所以就唔好理佢嗰間屋係東南西北 ，anytime 你都有光，啱唔啱啊？Hello Kitty。係。咁啊有。你好勤力啊！啱啱上個禮拜又帶咗我哋睇。我咪話俾你聽嘅，有嗰伏筆㗎嘛，係咪先？仲有正嘢㗎。又係 Edmond 啊嘛！頭先我哋即係喺下邊，我哋開始嘅時候，你都嚟咯講咗嗰個位置喺邊度。咁但係呢個同上次嗰有咩唔同咧？或者咩特別之處咧？上次嗰個係一個 townhouse 啦。咁呢個係一個 apartment。咁大家都喺 location wise 都同一個 area。係。咁但係產品唔同，呢個係 apartment。當然 apartment 會平啲啦，係咪先？咁但係都係我嘅一個 location，就買嚟咧，我嚟做，即係我嚟上車，即係自住剛需，平啊嘛。嗱，呢座 building 咧，係1992年起嘅，咁變咗佢嘅年份就34年啦。咁好多人都擔心係咪要整好多嘢啊？其實喺過去嗰近呢幾年咧，其實已經整咗係 upgrade 曬所有應當要整嘅嘢。OK。咁所以變嚟講嚟緊嘅咧就唔會有啲咩大嘅嘢嘅，咁所以你好安心咁住10年20年都冇問題。好多人都好擔心，因為我住下買完翻嚟，你轉頭又同我講又話要整呢樣整嗰樣咧，咁其實好唔方便。係啊，好唔方便，同埋要錢啦，係咪？咁當然啦，即係佢係一個好良好管理嘅一個 complex 嚟，咁所以佢變咗佢有好足夠嘅一啲 funding 去 support 佢啦。咁同埋最主要其實真係個 location 非常之重要。你頭先我哋之前都講咗係個學校啦。學校你見到係啦，小學係咪先？就行過去過馬路就係啦，過馬路就係啦，係嘛？咁啊同埋咧佢有一個好嘢咧，就係佢喺個 same block 裏邊咧。佢係有埋個中學，嗰個中學咧行路4分鐘，即係唔使揸車，唔使揸車。個中學隔離係一個recreation centre 嚟㗎，咁所以其實佢配套晒㗎。咁我之前我都講過啦，依個 Edmond 呢個站咧，依個 area 啦，係其實有啲好大型嘅 project 喺度嘅，就因為嗰個即係個市唔係咁好啦，咁所以有好多 project 係慢咗去。不過呢啲都係發展中啦。發展中㗎，你見到嚇。咁啊 Edmond 站就係喺行路4分鐘，但係你而家聽唔聽到有天車站聲音啊？即係呢個係好靜，完全係佢係一個住嘅一個單位嚟㗎。因為咁好呢個單位咧，嗱你其實咧你買樓我都啲客叫我幫佢揀啦，我都話你買內院，內院咧就永遠都係你個景係呢個，咁你呢個單位正正就係內院，望住你呢個永遠景就係個 garden 嘅景。冇錯。你望出去咧東北方向、西北方向兩邊嘅方向，你都望到有，因為佢係頂樓啦，所以有咁多綠色嘅睇到綠植睇到啦。咁而且因為佢頂樓，所以佢啲樹又唔遮住佢，望到係一片過曬咯，係啊過曬一片青綠，所以佢嘅呢個係佢嘅即係好大嘅價值喺度嘅。問價錢？個價錢係你話好抵嘛？58.8萬，挨近900尺啦，係咪啊？一個大車位。仲有一個 locker，個 locker 先好似差唔多要2個 locker 咁樣啊，入邊可以擺啲架喺度。咁嗰個車位咧，咁大架車都泊到。咁我見到有啲 neighbor 咧，佢擺咗喺有啲 EV charge 嗰啲嘢喺度。即係已經係俾你可以安裝翻去。有啲可以要 ready 啦。咁你詳細情況，我諗即係要同個strata 去確認呢樣嘢，同埋即係有啲咩 extra 費用要俾咧。咁呢樣嘢都係，但係有咁，我見到有啲人係有咁樣，已經有咁嘅設置咯。個 strata 咧會有咩價錢？嗱，個 strata fee 咧非常之合理，接近900尺，331蚊咋。即係你諗下，好多時啲人係最驚呢樣嘢，尤其是係比較叫稍微舊少少嘅樓咧，佢驚個 strata 會好貴。冇錯啦，因為呢啲舊嘅樓咧，好多時候咧，佢哋唔係一啲大型嘅 development 啦，好多佢嘅住客咧，好多佢嘅業主咧，佢已經融入咗喺呢個佢每一次都要參與啊，你明唔明啊？所以佢好睇住呢盤數，好 cautious。咁所以變咗嚟講啦，我呢啲咁嘅即係 complex 咧係
非常之係有人情味，又咪有人係睇住晒呢啲嘢。新啊，有啲係新啊，新咪新樓啊，新樓嘅好，有啲但係舊樓亦都有舊樓嘅一個可取之處。當然啦，所以我哋要介紹唔同嘅嘢俾人哋去選擇㗎嘛，係咪先？我成日講蘿蔔青菜各有所愛。係啊，所以變咗嚟講，我覺得咁講啦，即係呢啲係剛需上車盤嚟嘅，好過交租。係，而家你交租都要3000幾蚊。要呢啲單位要，同埋最緊要你講個衣食住行，小朋友返學方便。係啊。我唔開車，我唔揸車，基本上亦都原來天車站又係附近。行路。係咪？你附近買亦都方便。買韓國超市。係啦。再要大型嘅超市揸車。係啦。揸車咧就去 Metro Town。9分鐘、8分鐘，即係周邊個配套其實係完全係同埋咧，我已經同佢講 Burnaby 係 BC 省嘅即係大溫地區個中心點嚟嘅，everywhere 都係半個小時、1個小時生活端。咁所以呢樣嘢係時間咧就係即係金錢咧。如果你買到時間，我個個都會去做呢樣嘢。OK nice，即係貨你話一家4口、一家3口咁嘅小朋友嘅讀書又方便，個環境各方面個感覺又係比較叫安全嘅。係啦。咁我覺得其實已經係 good 啦，即係入剛需盤上車盤，冇錯，50零萬。係啦。咁我覺得呢個盤應該都要大家都要親手啦。親手啦。咁嗱詳細嘅情況啦。咁如果你係好啱呢個盤，又甚至乎你唔啱呢個盤，想同阿 Kitty 去傾下偈嘅。呢個係我專用電話嚟嘅，我一定會覆嘅。咁嗱，海外嘅朋友可以利用 WeChat 啦、WhatsApp 啦嚟 contact 我。咁當然啦，最好就係點埋我個撳埋個冷鐘仔啦，有新片嘅時候就即刻就要訂閱、分享、點讚。訂閱、分享、點讚。Kitty 嘅 channel 啦。係啦。好冇？咁啊，呢一次又係一個好介紹啦。咁啊，下次等你其他好介紹啦。多謝你幫手。大家咁話。OK， 咁啊，記住訂閱、分享、點讚 Kitty 嘅 channel， 下次再傾啦。好，OK，拜拜。